佢就係魏漢，佢係上一屆嘅我哋第一屆頂級廚師嘅冠軍。如果你哋想好似佢一樣攞到呢個桂冠，就要盡你哋嘅所能去學習我哋所教你嘅一切。歡迎魏漢。盧老師好，各位好，各位好，好開心同你哋見面。我上次喺呢個地方嘅時候，都同你哋一樣，離頂級廚師呢個夢想仲有7個人，所以今日我出現喺呢個地方。好，魏漢，你今日好似翻外家咁翻到我哋頂級廚師喎，有咩感想想同我哋第二季嘅選手講下咁呢？其實我覺得煮嘢食係件好開心嘅事，唔好因為旁邊呢個人對你哋要求嚴格，就磨滅咗嗰份對美食嘅熱情。劉老師對大家嚴厲係好事，開開心心去煮，你一定會覺得呢個菜肴係好好食嘅。好，今日我要為大家介紹嘅就係好常見嘅一種食材，叫做三文魚。今日我要為你哋介紹嘅三文魚就係焦糖三文魚配椰菜花肉。首先，我要請我嘅助手魏漢幫我哋整一個椰菜花醬汁。當你放椰菜花落去嗰陣，你一定要加上湯或者水，等佢慢慢咁煮。當煮咗一段時間之後，你先至加你嘅奶蛋類。所以首先炒香洋葱同大蒜，等你炒到一定程度，再放啲椰菜花落去。我哋開始煮椰菜花，跟住落嚟我準備咗啲萵筍當係配菜，所以呢個時候我順便一齊煮埋。佢係一塊屬於我有一條魚腹部嘅魚，三文魚所以佢嘅魚嘅油脂含量會比一般胸部嚟講更加突出。稍為一唔小心過度煎煮，佢所有嘅油脂就會冇晒。同樣喺魚皮上面切5至6刀不等嘅刀痕，令佢喺醃製嘅過程當中更加入味。魏漢，你用啲酒同生抽，仲有糖。喺攞呢啲調味料之前，我會特別先用胡椒、鹽同鹽，稍為咁令少少鹽分可以滲入到魚肉當中。用生抽同糖，仲有酒，係想令呢個醬汁嘅風味更加滲到入去。所以等你灑咗胡椒同鹽，等佢醃1至3分鐘之後，就可以將你啲酒、將你啲生抽同埋糖以1比1比1嘅比例放落去。好，要分開2碗，呢碗用胡椒醃就得㗎啦，淨係胡椒，而一邊就用3種醃料。跟住落嚟，我哋要做個比較特別嘅醬汁，就係煙肉海鮮醬。好，魏漢，我哋要將煙肉切成煙肉粒，切到好似指甲咁嘅大細就得㗎啦。你喺炒煙肉嘅時候，盡量用細火去炒，盡量等煙肉本身嘅油脂散發出嚟，再將你用嚟配搭嘅醬汁倒落去。呢個步驟係咪用焗爐焗啊？可以用焗爐焗，但係用焗爐焗嘅話，就唔及用猛火快炒嗰種感覺。最重要係你需要經過火嘅一個輻射效應，將佢嘅油脂加溫之後，佢嘅味道先會出嚟。如果喺焗爐入面，佢係利用溫度將空氣加壓咗之後，令所有嘅油脂釋放出嚟。所以呢兩種做法係唔同嘅。好，呢個時候我哋嘅椰菜花，大家可以清楚咁見到，基本上已經開始淋晒。所以跟住落嚟，我哋可以落淡奶。差唔多啦，可以落埋你嘅海鮮醬。幾多羹啊？5羹。你幫我係咁樣炒下佢。好。呢個時候我要開始準備調味，都係用胡椒。劉老師啊，好似我哋而家整嘅呢一種濃湯，其實唔使再加其他調味料，已經好好味。冇錯，其實唔需要加特別嘅調味料，而且你哋上過咁多大師課堂，你哋會發現其實我用嘅調味料都係好簡單。我會盡量保留蔬菜本身嗰種原味。淨係用鹽同胡椒去賦予佢更有深度嘅生命同埋層次。大家開始有好多問號出現，一頭霧水，尤其係劉銳。蔬菜本身有嘅味道，其實每一種都唔同嘅，係咁。我哋點先可以喺咁短時間內了解佢哋嘅特點？呢個時候你就要不斷咁去試唔同嘅蔬菜，佢最原始嘅味道係點？呢個係你對食材嘅見解同了解，所以你食得越多，
你越要去記住每一種食材佢嘅獨特性喺邊度。而家我哋準備咗啲甜豆，你可以用荷蘭豆。差唔多啦，好，呢個時候我哋將佢攪成醬汁。攪爛晒佢。椰菜花係咪要落牛油㗎？落咗少少，而家我哋要過濾出嚟。好啦，可以開始煎我哋嘅三文魚啦。我哋今日有2份，所以會有唔同嘅口味做法。我哋頭先已經醃製咗啦，用酒、用生抽、用糖、鹽、胡椒醃好咗，所以而家我哋將多餘嘅醬汁稍為吸走。我哋喺煎嘅時候一樣係皮向下。我哋喺煎所有醃製醬料或者糖嘅食材嗰陣要特別小心，因為你本身嘅糖同醬料遇到熱之後都會燶，所以一定要比平時煎嘅時間更加短，火力要更加細。當你呢份三文魚煎得差唔多嘅時候，我哋再將剩低嘅配料放埋落去煎。三文魚本身嘅油已經釋放咗出嚟啦。哇！焦化。所以會有金黃色嘅狀態。喺呢個時候放入焗爐度，我哋將個爐校到170度左右。我哋準備整剩低嘅配菜，少少鹽、胡椒。三文魚閃亮出爐，呢個時候有一點好重要。頭先講過焦糖，我哋喺魚皮上面灑少少紅糖。如果屋企冇噴槍嘅話，點至可以令佢焦糖化呢？你可以利用焗爐上層嘅溫度，灑咗糖落去之後，盡量貼近上火。好，半碟。半碟。各位，又到咗半碟嘅時候啦。需要少少葱。OK， 呢個就係今日為你哋介紹嘅焦糖三文魚。你哋明白晒啦，嗬？明白。非常好，落糖。好，我哋走。喺稍後請收睇《萬物